哇！你睇下，我哋今次4去滑雪，總係全個山都係雪。呢個咧叫 Three Valleys 嘅滑雪場，即係咧顧名思義咧，由3個山谷組成啊。但大家睇地圖咧，佢由左至右咧，總共有7個山嘅斜面，加埋有600幾公里嘅滑雪道，由海拔1500米去到最高嘅3200米，垂直距離咧有1700米咁多。大家而家見到呢個纜車頂咧係2600米左右。呢度就係阿爾卑斯山山脈啊，一覽眾山小啊，對面都有啊，你睇下，對面都係呢啲山脈，好勁好勁。好啊，好，可以由呢座山滑到去對面山都可以滑嘅，對面山都有纜車。呢一個係另一個山嚟嘅，我哋已經過咗另一個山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最高嘅，勁多人滑緊喎。你睇下前面，你睇下復活節假勁多人添啊！哇，真係好勁呢度，啲山好高啊！你見睇下對面呢啲滑雪道，咁你又睇到幾直啦？條滑雪道你睇下，呢度好似垂直落咁樣嘅，你睇下成埲牆咁樣。今日第2日，我轉玩 snowboard，睇下呢個咁冰嘅地 snowboard 玩得掂。我發現咧，原來 ski 咧冰地冇乜嘢，冇乜感覺嘅喎，即係其實 OK 嘅喎。1800米上有2300，跟住連住有個 ROC2咧，上到2800。點解冇人咧？因為而家9點51分啊。咁咧呢度係可以滑到5點嘅，因為夏天啊，已經5點仲個天好光嘅。咁平時日本玩到3點半，咁可以晏少少起身休息夠先滑咯。我下晝就要上堂，咁所以就留翻啲體力，唔好玩到咁癲。呢度得翻呢條路有樹，鋪咗布。我尋日都滑過呢度，咁 ski 係 OK 嘅，我覺得冇問題嘅。佢呢度咧有個自拍嘅座喎，咁我一個人就可以拍靚相啦，擠喺度。哇！頭先呢條大皮路，如果停咗就慘啊，行死人嘅路。咦？冇飛機場嚟嘅喎，人企就喺度。咁你睇飛機起飛。如果你有玩 Flight Simulator 咧，你一定會有玩過呢個機場。我都揸過呢個飛機場咧，降落同起飛。去嗰度咧係斜坡嚟，你降落呢就向下衝落去。唔係降落咧就喺嗰邊衝上山，降落咧就呢邊衝落山，好刺激嘅。喂，已經離咗地啦，好似睇緊 Mission Impossible。好多人企晒喺度睇，我咁啱遇到啊！1001架飛機啫，呢度得冇啦，今日冇啦。今日咧同大家睇下咧，啲雪仲有幾厚，而家大約2、3、4度咁啊！你見我咧都係着一件咁嘅外套仔，着條咁嘅褲仔咧，都唔覺得太凍㗎。咁啲雪有幾厚咧？嗱，你見嗰邊咧就厚啲，去到呢度咧都仲有30-40 cm 厚喎，平均。嗱，你見呢度咧高咗出嚟，咁我發現咧，只要你唔撲街咧，其實薄啲雪硬啲咧，滑落去又冇乜分別嘅啫喎。原來即係厚雪 powder 當然過癮啦，但係薄咧都 OK 喎，其實都即係唔係特別差得好差咁樣。佢成個山咧都揾呢啲布墊住咗個泥底咧，
咁就唔會直接接觸到地球嘅熱量，所以就唔會融雪啦。你見隔離冇鋪嗰啲咧，就全部冇晒雪，雪到咗鋪咗呢啲布咧，就隔住咗啲熱量咧，啲雪冇咁容易溶啊。我尋日問過教練咧，呢啲咧啲氣樽都擺喺度做咩咧？原來咧係防止呢個雪崩嘅。咁咧，你見呢度有個喉㗎係咪？佢咧就會噴啲氣出嚟咧。吹一炸嘭一聲咁咧，就會炸散啲雪，就防止雪崩，亦都唔使人去處理啦。嗱，嗰邊咧有個氣泵擺定啲氣樽喺度，遙控撳個掣咧就會射走晒啲雪落去山下邊咧，就防止雪崩。咁係一個幾勁嘅 system 喎，即係唔使人搞，唔使擒上嚟搞。呢度除咗住宿平之外咧，上堂都好平。我去啲後邊呢個咧 ski 學校嗰度報咗堂，6日。半日6日嘅2個半鐘，6乘2.5，你估下幾錢？係280，你250、260歐，6日喎，即係每日係300-400蚊港紙啫。咁你得我哋2個學生啫，而家係基本上係差唔多係等於私人教練。我上咗2日，今日第3日咧已經係嚴重進步，我發現自己係勁咗好多。呢個 uncle 就係我哋嘅教練啊，魔鬼教練，好認真嘅佢。嗱，仲有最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住宿問題啦。呢個咧就係我住嘅 Airbnb 啊，好似咧中大嗰陣嗰啲50-60年代嗰啲樓落去喎，係咪？望落去好古老啊。咁後邊呢度咧就係滑雪場啦，雖然而家冇晒雪啦，纜車喺後邊。呢個咧係 Airbnb 嚟嘅，咁我一個人住啫嘛，700幾蚊港紙啊，係啊，700幾蚊港紙一晚喎，都唔算好平。咁日本咧其實就平好多，即係住宿嚟講咧，日本就正好多啦。點解呢度有3道走房門嘅 lift 嚟嘅？原來係撳有 lift 啊！呢度咧無聲無息咁樣有 lift 㗎，點解咧？要自己拉開嘅道門，架 lift 已經喺度啦。跟住我哋8樓，你睇下，哇！香港應該冇晒冇乜啦，係嘛？呢啲起碼50-60年代嘅嘢，架 lift 都好舊，肯定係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乾唔乾淨咧，入邊係乾淨嘅，係 OK 嘅。不過係古老啲咯，嗰棟嘢。咁呢間咧就我間房啦，單人梳化床，咁係 OK 喎，好瞓喎。即係佢唔係嗰啲摺嗰啲，佢係就咁一張擺喺度，咁係瞓落去係舒服嘅。咁就得咁大噶啦，間房就得1步路噶啦，即係香港嗰啲100零尺嗰啲龍床盤嚟嘅係。呢個水係我買嘅，垃圾準備走啦，因為咁咧，哇，同香港啲龍床盤真係有得揮喎，真係。啊，廁所喺度，咁啊 OK 嘅，一應俱全嘅。咁其實 OK， 一個人住 OK， 如果2個人住就實在太辛苦啦。同日本嘅 size 一樣咁細，可能更細添。我諗差唔多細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要留意咧，我而家係4月咯，因為係季尾嘅季尾咯。咁如果你12月、1月、2月嚟咧，起碼 double 價錢，即係1500蚊就係瞓呢個龍床盤。咁去日本咧係肯定爽好多嘅，即係你唔好話二世古啦，去白馬嗰啲咧、長野嗰啲咧係肯定平過呢度好多嘅。嚟到法國滑雪，我今日有網友一齊話啦，終於嚟到阿 Sky， 唔緊要啦，影到又可以上鏡。嚟啦！影張相先。呢邊個山頂咧係搭啲鋼刀乸得1程嘅啫，好多人排晒隊啦已經。好擠迫呢架車，坐
坐咗幾十人。你睇我哋係啊，影唔影得後面個山先？哇！哇！好 scary！ 影低咗，全部人一齊叫。好，我哋上咗嚟啦！呢度咧，頭先呢幾個躉咧就係蹬嗰幾下，嚇到個心都嚟一嚟，幾鬼驚真係。下邊就係我哋嗰個村莊停車場嗰度，呢度。頭先我哋喺度泊完車上嚟咁高啊，已經哇！睇下，而家呢度係幾多米？3000米啊！有3000嘅呢度已經係，一陣我哋可以直接落翻1800。哇！上面好硬，上面炒車，好似高速衝落去一堆碎石 speed bomb 咁樣。哇！爭少少嘅炒車，上面超硬啊！爭少少嘅炒車，我幾辛苦先保持咗平衡。我以為係林啊，最勁快頭先衝上去嗰下，我以為林啊，好刺激，好刺激，係。因為喺呢度好硬地，因為我哋啱咧前面咧有個學生跌斷咗隻手，嗌咗個教練去睇，我睇隻手呢個攣晒應該係跌斷咗嘅，所以一定要帶 wrist guard。帶 wrist guard 係。因為帶 wrist guard咧，你要自己捲埋一隻手啊，即係你會揸住個拳頭啊嘛，習慣。你跌落地咧就唔會撳啦，係啦，即係會成個線內咧，成個瞓落地下咧就卸咗動力咯。一定要帶，一定要戴頭盔。我啱啱有個 friend 咧，初學喺日本咧跌到腦出血，要打開個頭拎翻個血出嚟。係啊，佢冇戴頭盔，因為冇制啊！佢初學冇戴頭盔，所以一定要做足保護措施。咩都係啦，安全第一，係因為大家都舐過嘢太多，基本上我呢度咧，我每日都見到人受傷。有啲人瞓，我見咗幾個瞓喺單。咁 snowmobile 拖住我嚟嘅咯喎？唔係啊，係 ski patrol。ski patrol 拖住個3架咯。係啊，所以好危險。好，咁係有教練，我哋就唔使可以放低嘅，我哋唔理佢啦。好啦，let's go。好啦，網友 Sky 今日第一日滑咗半個鐘啊嘛？半個鐘度啦。點啊？有咩唔同啊？有咩感覺喺度？呢度快路啦，同埋好闊啦，同埋佢壓實晒啦，好似高速公路，係啊，搬晒，一完全冇嘢阻擋住你塊板，你就加速得好勁啊！就會，但係都炒得好金咯，如果係一炒我都即係好留心，好留心自己做緊咩咯。頭先有個人炒咗啦，都係，如果你一塊炒落去都幾金。咁你嚟咗咁多日，所以玩 ski 嗰啲人 ，ski 咧最多咬斷個膝頭，就唔會炒，就唔會炒真係尾龍骨炒斷隻手。咁嚟咗咁多日，你覺得點？我覺得好玩喎，好闊好大，高速，好刺激。但係冇咁 technical 咯，你啲窄路咧你就練多啲 skill， 呢條闊路咧就一嘢眯埋眼劈落去咯。會唔會劈嗰啲？我唔會啊！呢啲石頭咧，呢啲石頭，我驚冚親個頭，好似斯密加咁樣瞓低咗，大佬。你個 piece 入邊，即係條路入邊咧，佢係冇石頭嘅，你最多蹬親自己嘅啫。但係你 off piece 咧，即係離開條路咧，佢就好多石頭嘅。咁你一炒落去咧，收皮。咁要揾教練帶㗎，一揾個街。揾教練，同埋佢依家夏天咧有啲冇雪嘅，你下滑下冇雪。揾教練帶就安全啲咯，起碼跌親都有人救你咯。同埋呢度太大，我驚我蕩失路。一定蕩失路。你 off piste 啊嘛，你唔係跟啲 run 行啊嘛。你可能貼住條 run 啱啱 side hit 少少就可以。同埋 off 咗咧，佢冇 groom 同埋冇人滑過，啲雪係好硬，一嚿石咁樣，全部都好難滑。我哋今次搭呢一個 lift 係上真正嘅山頂，3230啊！呢個 Sea Valley 最高，你睇下後邊幾高？哇！我睇後邊
3230，我哋畫翻落頭先，有人跌跛手嗰度咧，就2280，一次過1000米。哇，好殘眼！我哋嚟到呢個滑雪場嘅真正最高點啊，3230米。哇！你睇後邊一覽眾山小，又係呢句，係好似去到歐洲啊阿爾卑斯山嘅頂峰，一眼望晒。平時你嗰啲咧搭 lift 上嚟望風景，好似有啲無聊咁樣係嘛？而家望完風景，一路滑雪，咁啊爽晒啊！呢度都係山頂啦，已經啦。我都分唔到邊座山打邊座山。後邊呢個牌咧，呢度係懸崖嚟㗎，寫住你哋千祈唔好喺度滑落去啊！你將你自己嘅生命危險，連救你嗰啲人都有生命危險啊！唔該，去翻嗰邊滑。嗱，呢度係呢個啦。Put beyond this limit, you are likely to put your life, those of the others, and the rescuer in danger。呢度啊，直線嘅懸崖真係。唔該，去翻嗰邊滑。好，我哋呢個紅線起步啦，真正嘅山頂。你先。點啊？係咪啲喘氣啊？而家有啲喘氣啊！我因為呢個3000米咧做運動其實係高原訓練嚟㗎嘛。啲胸毛曲面要帶多啲氧先得。我冇事啊。卡咪提少適應先得。因為我第6日啦，已經適應咗。我第1日嚟啊。係第1日嚟，所以我第1日都係咁噶，係正常嘅。我即係有喘咯，即係如果一急就一用力啊嘛，其實好用力噶嘛，滑雪係。同埋而家我好熱啊，其實我 overheat 咗啊。你唞上條氣先，我哋唔急嘅。千祈唔好有事。但係呢度好正喎，啲景真係。睇下風景先，唞上條氣再嚟。你有冇開運動嗰個心跳啊？冇，我諗我高啊。你而家快啲開睇下。我唔開啦。可能響下啦會。我諗我高啊，真係高啊。頭先唔係好覺嘅喎。頭先冇咁高嘛。同埋呢度斜啊。呢度紅線咧。其實係同日本啲黑線差唔多啦，已經係。但係呢度啲溫快喎，如果佢仲斜啲仲快喎。因為同埋呢度硬地咧，你係要用好用力先停到㗎。係啊。日本你厚雪咧，啲雪會 break 住你，你 powder 你拱起咗一嚿咧，佢就會幫你停啊嘛。你呢度咧係要好大力先停咯。咁啊係。但係咧，記住唞唔緊要，坐埋路邊先唞，唔好坐中間唞，知唔知啊？哇！如果呢度俾人佢哋得唔到落嚟嘅，如果俾人炒低嘅，都好少，因為法國咧，我見係全部都好勁嘅，冇唔識滑嘅人嘅，即係冇炸彈嘅。你去日本係有㗎嘛？你去大陸係好多炸彈㗎嘛？呢度我諗係100個都冇1個炸彈，即係你滑得落嚟嗰啲係個個都識滑嘅，佢一定會停得到，一定停得到，但係都唔好啦。呢度係另一個山頂，3200米。頭先嗰3230米嘅，淨係滑雪。呢度咧有埋餐廳嘅。咁咧佢起呢個新起幾年嘅啫。咁有另一條纜車咧，啱啱今年咧炒咗車喎，成個纜車咧炒爛咗。就原本有2條纜車左右上，而家就只可以喺後山兜好大個圈先上嚟。所以咧上得嚟嘅都係高手嚟啊！要兜幾個圈先上到嚟啊！頭先有啲咧滑捋捋嗰啲咧，好 fat，睇上好 fat 嗰啲咧，係完全係好平嘅。
但係嗰啲速度咧突然之間加快好多啊！嗰啲 Mogo 底嗰就係人哋俾人踩平咗嗰啲咯。係啊，有啲 Mogo 底，其實 Mogo 闊嘅，但係佢底嗰啲係好快㗎。係啊，好正啊！練習，好刺激，好刺激嘅真係。升級，即刻升 level 啊！你即刻加速啊！但係你都要轉 turn 嘅喎，你唔能夠咁樣喎。係。你就咁鏟上個 Mogo 嗰度，雖然個 Mogo 唔高啊，但係鏟上去準備都會炒。但係你而家冇喘氣喎，仲講多嘢喎。喘氣啊？咩唔喘氣啊？習慣咗咯喎。未啊？邊有咁快啊 ？Acclimatize， 我喘氣啊都，唔知係咪我估我喘氣啊？唔知係咪 overheat 啊？我要除衫啊，其實我諗除咗衫會好啲。好咯，落去先除。咧個人都散唔到熱啊。你要落到去後邊嗰度，落到後邊先除。我知點解啲人炒啊！喺呢度咧係好快到咧，直情咧嗰個佢嘅加速咧越加越快到你咧係驚啊！你一驚啊仲衰，一驚挨後咧就越失控。係啦，越挨後就越快，越失控，越失控你就越驚。冇 control 啊！係啊，所以啲人炒得好金啊！炒親咧，同埋佢係夠硬夠壞咧，就算瞓咗落地下，你都可以射好遠㗎。係啊！佢蹬落嚟都幾係嘢啊！都幾痛下㗎，我頭先蹬咗一嘢，但係就冇乜嘢啊。一定要控制速度，控制住個速度啊，即係唔好 over confident 咁啊，衝落嚟。我哋嚟到法國食法國大餐呢個，頭先飲咗個洋葱湯啦，而家呢個法國牛扒，再加埋法國山區肺，同埋咧好強嘅法國太陽。佢喺入邊咧，我哋話想坐入邊，佢話入邊冇開喎，係咪太曬啊太陽？我話係啊，我哋唔係法國人，習慣曬。咁呢個咧唔係好貴喎，32歐，即係200零300蚊港紙喎。佢仲係醃咗有少少啲牛嘅，係有少少醃咗嘅味啊嘛。有啲 herbs 啦，係啊，啲 herbs 唔係浸淨嘅，唔係浸啊，佢要好食呢個。我哋重新考慮，原來去法國都好正嘅啲嘢食都，唔係淨係得日本好食嘅，亦都唔貴。頭先嗰個菜洋葱湯都好飲，15歐。其實我入邊嗰個湯已經飽㗎，百零蚊 OK， 正。好唔好玩啊？呢個好勁啊！勁！上咗最高嘅山頂 ，fast track， 出晒汗啊，成身攰晒已經。食完嘢冇力玩啦。好。聽日再嚟過啦，咁你，哇完啦，我玩完啦，好啦，後邊啲纜車都已經停晒，而家係5點22分，玩到最尾嗰秒，我係落嚟停車場咧先好滑埋啲轉啫，滑落嚟停車場，咁啊全部人收晒檔，而家喺停車場呢度，咁咧滑雪呢集係咁多啦，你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訂閱我哋頻道啦，同埋下年咧，我哋應該都會搞呢個網友滑雪團嘅，你密切留意啊，知唔知？